每日380隻，因為入咗去單位門入邊有個對講機，有個燈掣，有個孖數。呢個燈掣係開呢盞燈嘅。好啦，跟住轉到過嚟呢度有個電話位啦，天線位、白冚、孖數。再行去前啲，大家好，如果鍾意我嘅影片，就記得訂閱、分享、讚好啦。有個孖蘇去到窗邊，有個曲架，開呢個冷氣嘅接線蘇。呢埲牆剛新冇嘢，嚟到呢度曲架加一個接線蘇。開呢部冷氣嘅，跟住窗邊啦，窗邊有一個插蘇，另外右手邊有一個插蘇，兩個都係孖嘅。喺呢邊左手邊係對有個孖，有個白冚，出翻嚟有個孖俾嘅插蘇，有盞燈掣單位，係開放呢盞嘅。好啦，轉咗過嚟呢度啦，有個白冚 TV， 同有個孖蘇。呢度有個燈掣，呢個燈掣係開呢盞嘅，呢盞嘅。另外呢度有個廁所嘅側邊，廁廳呢邊有個曲架，曲架係開呢個。跟住上高係 fuse 蘇，下低係接線蘇。呢一度就係門口呢個開嘅呢個廁所燈。係啦，頭先講嘅煤氣掣呢度咧，仲有一個位就係喺裏面有個 fuse 蘇，先至去呢個煤氣位。好啦，去到呢個位置，到廚房啦，有個孖位燈掣。一個就係開抽氣扇，一個就係開燈。洗衣機位嘅標示掣蘇，一個孖蘇，同埋換翻門口呢度有個單蘇。去到標位啦，即係風筒位置有個13A 蘇，而上方有個抽油煙機，應該係標示掣蘇。再轉翻嚟呢邊，fuse蘇、接線蘇。大家好，如果鍾意我嘅影片，就記得訂閱、分享、讚好啦。